自己步行嘅話咧，其實係好容易行晒呢個地方啊！所以全世界都喺度爭世界最好味嘅嘢食。如果見到 Frankie 拎個相機出嚟影相，就代表嗰個地方真係靚到黐咗線。喺世界最北嘅麥當勞食麥當勞餐都係一個好值得紀念嘅事嚟。上集我哋直接由香港飛到世界最北小鎮，玩完之後我哋去返挪威本土。今次嚟到極光之城特羅姆斯 Tromsø， 會嚟到呢個城市主要係因為唔甘心啊！上年秋天特登去咗芬蘭冰島，就係為咗睇極光啊，仲要課重金住埋靚酒店，竟然咁多人每一晚睇到。明明2024至26年嘅太陽黑子爆發期係最容易睇到極光噶，而冰島、芬蘭都係世界上最熱門嘅追光地區之一。咁點解會睇唔到極光嘅呢？咁睇極光咧，我哋一般都會睇到 KP Index 有幾高。咁如果 KP 指數越高，例如4以上嘅話咧，咁越南嘅地方就會睇到極光，北邊就可以睇到更加大範圍嘅極光，可能成個天都係噶。如果 KP 指數偏低，例如好似2啊、1啊呢啲，係咪代表冇極光出現呢？咁又唔係喎，只要 KP 指數大於你所身處嘅地方所顯示嘅線啊，就好似我哋今次去嘅挪威北部，佢就位於 KP0 至 KP1，咁只要去到 KP2或者3咧，都好容易睇到噶。而我哋今集介紹嘅 Tromsø 咧，就位於極光橢圓帶下面啊，幾乎每一晚啦都可以睇到極光噶。呢2年咧會比較容易出現好強嘅地磁暴，咁除咗較南嘅地方咧容易睇到極光，咁極光顏色咧亦都會好多變化噶，咁就唔淨止係單單嘅綠色、紫色啊、紅色嘅極光啦，都要喺地磁暴發生嘅時候先會睇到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沙朗 Frankie。咁我哋依家咧已經嚟到 Tromsø啦，咁 fall back 翻我哋啱啱入境嘅過程先。Tromsø 除咗係極光之城，仲係北部嘅大城市，不過機場咧就唔大嘅。不過我覺得指示唔係好清晰啦。咁啊，機場最左邊一出嚟嘅時候啊，只係見到呢個 Airport Express 啊。咁原本咧仲有其他嘅巴士，其實都可以去到市中心，價錢平啲添。都唔緊要啦，呢架車幾易搭，一上車嘅時候咧，用信用卡俾錢啦，咁就可以直接20分鐘就到達市中心啦。你諗下，咁呢個建築物嘅外形似啲咩？ We are now arriving the city center of Tromsø。唔同酒店 drop off 嘅會，咦，差唔多啦，係啊。轉入去嘅郵輪碼頭就係我哋落車嘅地方啊，因為我哋今晚係會搭郵輪噶。呢度其實就已經係碼頭啦，我哋入去睇下有冇 locker 先。郵輪碼頭嘅 locker 竟然全部都用唔到，咁啱觀光中心又閂咗門。好彩隔籬有間酒店啦，呢間酒店都係我哋今晚打躉嘅地方。好好啊，啱啱我哋好 humble 咁去問咗間酒店，佢哋俾我哋擺行李啊，非常好啊。其實隔籬就係個 terminal 啦，呢間酒店真係好近。前面呢間 souvenir shop 咧，好似都係可以 keep 行李嘅。而家嚟到 Tromsø 嘅市中心啦，咁其實呢一度咧就唔大嘅，自己步行嘅話咧，其實係好容易行晒呢個地方啦。所以其實都唔建議留咁多日嘅，我哋就選擇留大半晚咁就算啦。係啦。因為我哋今晚其實係會搭郵輪啊，出發去 Lofoten Island， 但係今晚班船咧係好夜嘅，咁所以我哋依家都有啲時間咧，都幾多時間可以遊覽下呢個城市。呢個教堂都係呢度嘅打卡點嚟。呢座 Tromsø 大教堂係全挪威唯一一座木造建築嘅大教堂嚟嘅。呢度仲有一個好特別嘅午夜音樂會，大家如果有時間嘅話咧，都可以係一個夜晚嘅特別活動嚟噶。我哋落車嘅位置咧已經好近市中心，咁行5分鐘咧，其實已經可以去到呢度嘅商業圈 Storgata。呢度啲 cafe 好似好有格調咁。Frankie 有個最期待要去嘅地方嘅，喺呢度，你講我聽。麥當勞啊！前面嗰間世界最北麥當勞，但係我哋因為麥當勞咧都開得比較夜。係，我哋可以今晚先去。
佢係可以開到凌晨4點嘅，我哋今晚去都未遲。咁啊，曾經喺聖誕老人村嘅麥當勞啊，號稱係世界最北嘅麥當勞啦，但係自2024年已經被 Tromsø 呢一間麥當勞取代啦。點解有啲咁大隻嘅嘢喺呢條街度嘅？係隻啊呢隻嘢。你嗌佢，佢會知咩事喎？唔好俾嘢佢食啊！佢知道你邊個拎住嘢食就跟住佢。唔好啊唔好啊！哎呀，你餵嘢佢食，咁佢就冇咗可以生存嘅能力。哦，已經係嗰個圖書館咯喎。係啊，好靚。哦，好靚喎！但係原來呢度係要 log in 先入得去喎。對呢個城市有咩印象啊？依家好多 bird。其實呢度咧，其實好多景點咧，signature 嘅景點都係超近嘅。就算我哋陣間要去嘅教堂，其實依家都係望到嘅，喺對面岸嘅啫，好近。依家已經到咗我最想嚟嘅地方之一，全世界最細嘅酒吧，全世界號稱啦，號稱全世界最細嘅酒吧。呢度有 hot dog 商同埋有嘢飲嘅，咁陣間我哋嗌埋個嘢飲咯。佢係祈求你施捨一啲 hot dog 俾佢，我感受到佢眼神攻擊。我哋即場揀啲 topics。Good wine. Do you want with almonds and 個酒都準備好。 ketchup and mustard? 一杯熱嘅酒，再加即係熱酒加熱狗，好好食啊，老公，好食啊！番茄已經係咁懟啦，唔理我。咁全世界都喺度爭世界最好味嘅嘢食，餡料好豐富，好食啊！好味啊！加晒所有 topping 喺上面，你覺得邊個好食啲？冇冰島嗰個咁好食。但係呢個都好食嘅，但係嗰個冰島嗰個係驚人，佢連個麵包都好食。我唔會想再買多個咯，但係冰島你係嗰陣時已經買多咗個，係啦，所以唔同等級、唔同彈數。但係其實呢度咧最特別咧就係有酒飲，係啦，同埋佢呢個係熱酒嚟，我自己覺得唔係好醉，同埋佢係好多 nuts 喺入邊，係好特別。我自己未試過咁樣飲啊，因為去海邊散下步啊！呢個唔係世界最北嘅71喎，thank you。咁我講到挪威啊、冰島一帶，其實一定係少不免就係維京人啊，維京人嘅航海史同埋佢侵略史啦。佢其實係割讓咗少少土地先變到咁狹長，佢原本都狹長，不過依家再狹長啲啊。咁市中心嘅對岸咧就係北極大教堂啊。Frankie話諗住行過去喎，大家點睇啊？咁多時間，海邊有幾好行，幾舒服嘅，好多人喺度影相。前面呢度好得意啊，佢係一個非常之細嘅芬蘭浴啊。市內有好多咁嘅公共設施俾你喺度體驗完之後即刻跳落海。同埋呢邊其實都幾多 cafe 嘅餐廳喺海邊。近住 Polar Museum 呢一邊啊，我覺得係影過去北極大教堂最靚嘅影相位。呢啲魚屋嚟噶，呢喺海上面嘅，嗰度仲有架漁船，好維京 feel 啊 ！Frankie 挑戰行過去啊，但係我嘅行程入邊係有寫巴士攻略。比起搭車咧，我見到當地人其實更加中意行呢一條 Tromsø 大橋過對面岸。大家如果有啲時間嘅話，都不妨體驗下當地人嘅生活啦。呢邊有巴士站啊！如果搭嘅話，應該搭到呢個站。我都行到過嚟呢度啦。我哋啱啱就係經呢條天橋過嚟，行晒成條天橋。呢間北極大教堂係現代主義嘅設計，咁望落去咧，有少似冰山，有少似冰塊。設計師都係希望咧同自然去融合噶，因為入邊嘅玻璃係好靚噶。
不過呢一日咧就冇緣睇到啦。呢個教堂應該係有活動進行緊，所以入唔到去睇。呢邊個景色其實真係幾靚㗎。喺 Tromsø 呢邊咧，上面座山咧，啱啱向住個太陽，其實係可以睇到好靚嘅日落。咁前面呢個山上面咧，其實上面咧係一個展望台嚟嘅。咁我哋可以搭 cable car 上去。想提提大家，如果搭纜車上去，最好早啲訂飛，因為會平好多㗎。咁喺 Tromsø Storsteinen 呢座山啊，本身我就冇乜期望嘅，但係一登上去嘅時候，見到景色咧，真係越嚟越靚啊！可以話係成個旅程咧，喺高處嘅地方當中嘅最靚景嘅一個地方，我覺得大家一定要去。相比起緊一個露天嘅休息室。咁除咗遊客之外，其實唔少當地人咧都中意嚟呢度睇日落㗎。呢度日落真係好靚啊！好 amazing！咁山上其實唔少位置咧，都只係得一條細繩攔住嘅啫，所以景色咧非常之靚，非常之開揚。我哋啱啱行完條橋變得好細啊，佢好似玩具咁樣啦，而家。其實成個山頭係有非常之多嘅影相位嘅，啱啱嗰邊咧就好多細繩喺度，其實有啲危險嘅。呢度就有欄杆啦，安全好多。嗰邊係另一種靚。我哋今晚要搭嗰架船。如果見到 Frankie 拎個相機出嚟影相，就代表嗰個地方真係靚到黐咗線。我想記住呢一刻啊！山上面有好多小花花，走啦，拜拜，拜拜 Tromsø。其實山頂咧仲有間 cafe 餐廳嘅，咁都有提供晚餐，都開得幾夜嘅。有心賞影極光嘅話，其實可以考慮喺度 stay 啦。咁喺 Tromsø嘅市內交通方面啦，睇 Google Map 都可以好準咁揾到巴士站噶。啱啱 Frankie 初嘗試買飛，但係如果要搭公共交通工具咧，就要 download Sweeper 呢一個 app 啦。咁好容易可以揾到啦，你嘅上車落車地點啦，咁啊上面就會有唔同路線嘅。咁你撳埋買飛咧，咁就喺上面可以用信用卡俾錢。咁呢個 app 咧都接受外國人唔使登記詳細資料就可以用到啦。佢啱啱就係搭呢架車，係用呢個 app。一落車老麥就喺前面，我哋依家要做麥難民啊！即係睇下世界最北嘅麥當勞係點。咁啊呢間麥當勞咧有一樣嘢係必買嘅，大家估唔估到咧？有咩買啊？呢度唔知喎，睇有啲咩 set 咯。其實好似同普通麥當勞冇乜分別嘅，不過 hamburger 咧 local offer 係有明信片喎，原來 local offer 係。睇下有冇啲特別嘅嘢？冇嘅，我可以寫一條心去係咪？哦，佢可以嗌 set 嘅，因為你最 minimum 都75蚊。Mango passion, apple orange juice。應該要香港都要有呢啲啦，兩個人180幾蚊。
其實今個 trip 出發之前我收到麥當勞嘅邀請係做佢哋50週年嘅一個活動企劃，係出席佢哋嘅活動。但係咁啱呢個 trip 就撞正咗佢個活動日期啊，咁我就去唔到啦。咁今年原來都係麥當勞嘅50週年啦。咁依家我哋就係世界最北小鎮活動嘅慶祝，麥當勞50週年快樂！咁其實我都係佢嘅忠實 fans 嚟嘅，啱啱買咗呢張。喺世界最北嘅麥當勞食麥當勞餐都係一個好值得紀念嘅事嚟。作為麥當勞嘅 fans 咧，其實我一個禮拜都會食2至3次嘅麥當勞啊。平時喺香港嘅麥當勞咧，我多數都係食出嚟嘅腿包做晏晝或者晚餐。朝早咧就一定係食豬柳蛋 cheeseburger 呢個係，真係隻超正常嘅味道。係呢個好飲喎，唔知咩芒果，唔知咩汁。你嗰個係咩 burger？Double cheeseburger 咯，一樣味啊！我哋等船附近咧有間冰雕嘅酒吧 ，Magic Eyes 呢間咧係間連鎖嘅酒吧嚟嘅。咁佢哋有提供一件大褸啦，俾你可以着住入去間酒吧嗰度啦，同朋友一邊飲下嘢啦，同埋一邊欣賞呢個冰雕藝術噶。而呢間酒吧咧，其實就唔淨止 Tromsø 嘅 Bergen 啊，同埋 Iceland 咧都有噶。都講咗少少 Tromsø 嘅一啲活動啦。咁其實 Tromsø 咧係有好多夜晚追光嘅活動啦，啲船出去食個晚餐啊，一邊睇極光，一邊食6道菜嘅郵輪活動啦，其實好多呢一啲嘅。咁但係我哋冇辦法玩到啦。咁大家其實都可以喺我嘅行程表當中咧揾到相關嘅資訊嘅。我哋要上船啦！嚟到極光之城竟然冇睇極光，錯啦！我哋今次選擇喺郵輪度睇極光。咁其實呢日只係得 KP2，我冇諗過夜晚咧都竟然影到極光，仲竟然影到咧西瓜色。好黐線喎！有皇帝蟹嘅，搞乜啊？原來下面真係有個 hot tub 噶。千祈唔好去錯過我哋下集精彩嘅海上之旅。如果你中意呢個行程，但又唔想 plan 得咁辛苦，可以喺片嘅下面，又或者撳暫停，喺左下角咧就揾到一個購物嘅標誌，可以單次購買我嘅行程表，入邊已經有晒交通同埋更加詳細嘅餐廳推介。行程指南50% 嘅收益咧會用作慈善嘅用途噶。想支持我嘅創作，可以加入成為會員，除咗可以抽選手信福袋，我亦都可以喺 IG 回答你嘅問題嘅。成為富士會員可以喺社群當中提供嘅連結下載到所有行程表噶，包時間班次、有用連結、餐廳介紹、使費預算、景點介紹等等詳細嘅資料。每一個行程時間同景點都會連接去城滙案內同埋 Google Map， 方便你隨時更改行程。